我的普通話真的很普通，我怕你們聽不清楚啊，所以我說廣東話。點解我會食呢個產品呢？咁其實咧，我要多謝我一個好朋友啦，嗰個朋友我識咗10幾年㗎啦。咁另外咧，亦都多謝我呢個好朋友啊，盧玉娟，再相識嘅好朋友阿群姐，領導人啦，飛馬。咁啊，同埋希兒經理啦。咁因為咧，阿娟姐本身咧都70幾歲㗎啦。咁但係佢話俾我聽咧，佢有關節炎，類風濕關節炎唔好。咁啊，跟住咧，佢嗰個好朋友即係阿群姐咧，就介紹佢食咗呢個。咁跟住佢就同我講啦。咁啊，佢同我講之後咧，咁其實我都成個月冇見過佢嘅喎。咁冇見過佢咧，咁啊新年啊，新年就同佢飲茶啦。喂，我真係好咗好多啊！你睇下我連個面嗰度斑都冇埋啦。佢話就喺希兒經理嗌我一日食3粒啊，食3粒連個斑都冇埋啦咁樣樣。因為佢又嗌佢啲屋企人食啦。咁啊，跟住我話如果咁好啊，不如你讓1樽俾我試下先啦。我咁樣樣啦。咁啊，跟住咧我就攞咗1樽翻去，咁啊我自己試食先嘅。點知我媽媽咧新年嗰個月咧出入醫院3次。咁啊見到佢連個腳趾咧，嗰個指甲好似俾人哋撞瘀咗，灌咗血，就發炎腫脹嘅。咁啊，但係咧又冇辦法切佢㗎。咁我同我啲屋企人都講，死唔係問題，突然間死都唔係問題，爛就慘啦，係咪啊？咁我跟住話咁我同我家姐商量啦，話咁不如咁啦，我1日去餵佢食1粒啦，因為我媽媽已經中咗風超過10年㗎啦，要食凝固粉㗎啦已經，咁所以佢冇辦法成粒吞嘅。咁啊，唯有日日去睺佢4點鐘食飯時間咧，就靠埋啲飯嗰度慢慢餵佢啦。咁跟住咧，然之後咧，因為佢隻腳長期包住㗎嘛喺老人院，我哋都睇唔到嘅。咁啊，終於我琴日再去睇佢嘅時候咧，咁我媽媽咁我問嗰度嗰啲姑娘咧話佢個腳甲嗰度咧就退咗出嚟啦，成塊退咗出嚟啦。咁啊，即係已經嗰度好咗啦。跟住腳入面一個腫同埋膝頭嘅腫咧都消咗啦。咁啊因為咧我隻狗啦，我屋企有3隻狗嘅，有一隻咧就啱啱睇咗9000蚊醫生啊，就話佢咧就嗰個腸老化啦，超過10歲。咁另外一隻咧就係個眼嗰度咧，好似有粒瘡咁啊，又會谷血水。咁啊醫生咧就話一係就要做手術，咁啊同埋佢年紀大啦，我又唔想同咁近嘅部位，跟住我話把身一橫，不如俾佢哋食啦咁樣咯喎。咁我就展開咗個膠囊，就將嗰啲產品就擠咗出嚟。咁點知咧，佢食咗3日咧，個眼邊嗰啲瘀黑色咧完全退晒，即係退咗起碼1半啦。咁我而家咪枕住日日都俾佢哋食咯。咁啊，我希望我媽媽快啲好翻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始終喺老人院住啊，咁因為我哋有好轉反應㗎嘛，我驚佢突然間好轉反應咧就太激烈。咁啊，我又唔敢俾咁多，所以我一日餵我媽媽食1粒嘅啫。咁啊，跟住梗係我自己咁好嘅產品，我梗係要自己要食啦。咁我自己食咗之後咧，我都登錄㗎啦嚇，今年。係啊。咁跟住咧，我就發覺咧，我個斑淡咗，我個眉心嗰個川字紋淡咗，因為以前就係唔好皺眉頭，唔好皺眉頭，唔好皺眉頭，因為老啊嘛，個個都怕㗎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無論男女啦，個個都愛美麗㗎啦。咁我發覺我就係都美麗咗嘅，真係係啦。咁啊，呢個咧就係我暫時嘅分享啦。咁希望咧，我咧好快咧可以再企上嚟咧，再分享我嘅收穫。咁啊，多謝阿群姐嘅帶領，多謝 Henry 經佢帶領，當我哋好似一家人咁樣，多謝。